由一個舒適嘅地方去到一個新嘅地方，從來係困難嘅。從來我哋要跳出我哋 comfort zone，呢個其實係現今嘅人嘅挑戰嚟嘅。我哋會諗好多嘢嘅，諗乜嘢？我哋會諗我哋個事工做得好唔好？我哋會諗我哋嘅服侍得好唔好？我擔心呢一樣嘢做得唔得，嗰樣嘢可能唔夠稱。我擔心我哋好乏力，我擔心我哋唔夠力量去追隨上帝。弟兄姊妹，原來喺呢個地方，我哋唔係要擔心我哋嘅事工。我講多次，我哋唔係要擔心我哋事工，而我哋調翻轉，我哋要擔心一啲嘅生命。Instead of 呢啲事工，事工從來係由生命開始。我哋要為咗服侍呢一班生命，我哋先至開始呢個事工，唔係因為我哋開始呢個事工就以前咁啊，有自然有人會嚟啦，唔係呢樣嘢。我哋要付上代價，我哋要走去遠啲，我哋要走去為人禱告，我哋要走去關心別人，我哋要走去每一個唔同嘅家庭入邊。去將神祝福帶俾佢哋，呢一個係我哋教會好緊要嘅基石。事工唔能夠叫生命改變嘅，係唯有生命嘅交流、生命嘅祝福，先能夠對生命有所改變。